請問法師，如果我專念佛號，但唔拜懺，可唔可以呢？係啊，呢個我問得好好啊，因為你專念佛號，其實就係話你唔拜懺，就可能因為你好多都未必就到嗰個時間啊嘛。咁所以其實學佛咧都係睇你自己個生活狀態，同埋你抽到幾多時間去學習，樣樣都係要靠借助佛法好嘅方法去睇證翻自己個行為啱唔啱啊，做一個借鏡嘅。咁其實就係話我哋可以讀心經啊，比較簡單啲喎。日常生活中我一攞起就可以讀到，一背就背到，一諗諗到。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照見五蘊皆空。其實就係話我哋就咁一收攝翻嚟呢一句觀自在菩薩，已經係斷好多煩惱啦。因為點解啊？我哋唔會想下以前嘅嘢，又想下之後嘅嘢所以咧搞到自己咧油忽忽咁樣。其實就係話我哋一念觀自在菩薩，已經係收攝翻我哋當下呢個心態同埋呢個靜心喺度。咁所以就係話佢係每一個法門都有佢個作用嘅，當下個作用。所以咧，佛講話能消好多業障，呢個係真嘅，因為你當下就係已經斷除好多煩惱啦嘛，斷除你好多憂鬱憂慮各種嘅嘢。你因為念緊觀自在菩薩啊嘛，其實好多嘢係我哋想多咗嘅啫，其實係冇咁嚴重嘅。所以我哋如果係念翻經典裏頭嘅有智慧嘅佛菩薩加持我哋嘅，教導我哋呢啲方法，咁呢個加持力係有佢個能量嘅。咁你大家收落去你就知道有好處喎，真係感受到有加持力喎，有大利益喎，你個人就會有信心噶啦。所以其實就係話唔使急嘅，未必一定要做晒所有佛法嘅方法我哋其實係隨住自己嘅生活時間騰出幾多就學幾多，同埋就係我哋學佛其實無時無刻都可以學佛嘅，甚至你念一句南無觀世音菩薩已經就係修持緊㗎啦。所以你冇時間去拜懺冇時間去參加其他活動其實你不斷念觀音菩薩都係修行㗎。所以希望大家繼續努力阿彌陀佛。